街，呢間叫慈家人煲仔飯專門店，佢係出身深水埗，成長3代人。這邊。好啦，咁我哋等咗差唔多廿分鐘，頭先46，而家幾多？104，即係好嚟啦！我點拎啊？咁熱點？你係咪想拎啊？係想呢個幫你？先影相先。好啦，拎啦。我呢個係排骨南腸煲仔飯，都可以。係咯，鹹魚滷味，再加呢4嚿臘腸10蚊。 10蚊。我啲3嚿就係原裝。